攞咪唱啊！唱。唱邊首啊？有咩快點唱？三首唱晒啦，中首啊！我等。慶我生日快樂！喂，揸住個杯啊嘛！你恭喜我，英文話聽手啫嘛，做學生，快樂，會炒真音嚟啫。快樂，勁喺度。祝我生日快樂，祝我生日快樂。好，第三首。好 你睇唔睇到我唔出聲啊？因為我未到我啊，大佬。好過分啊！做動作啊！好，第四首。佢唱，佢話第四首咯。有 TVB 個首未唱。嚟得。Happy birthday，死啦！但係佢死狗啦，11月。我哋攞5首俾你，5首。你買亞視嗰首未？亞視係咩啊？叫你唱鳳凰衛視嗰啲。我點唱東華三院嗰首得唔得？我只係同大家講生日快樂嘅啫。所以我嗰場都係唔夠啦，咁跟住。我嗰場都係唔夠啦，都話都。唔好。你去吉野家牛肉店嗰度。係咪有啲吉嘢先？你中意吉為吉咯。比較生牛啊，吉嗰啲。俾塊牛扒你吉啦。買有買。唔使買我哋。